一个多少钱？小的啊。小的只有剩下小的咖喱鸡，还有一个药材鸡。药材哦，鸡的好吃，药材鸡吃过了，没有这样好吃。没有羊肉的，要不要？够了，一个够了。廣東乜嘢要開啊！開啦，開啦！你話幾十萬嘅廣東唔賣咁，唔係賣女啊！沒有刀啊，就隨便開啦。以前啲谷博線魔，有個蝦爪，有一個雞嘅。好大個咁大個包啊！呢個唔係最細噶，仲有仲大噶。我仲有大大㗎。係啲線魔劈佢先啦。佢話呢度係特產嚟。嗱，呢個係嗰度金寶嘅特產嚟嘅。誒，冇喎。哇！要開了。開咗。啊！呢入邊有咖喱雞嘛？嗱呢度有張紙，啊，有紙包住嘅。有張紙包住佢嘅喎。咁複雜啊！好啦，自己佢係咩咁大圍㗎，即係整塊個嘢。嗱，再睇睇佢啊。佢冇食過，佢入邊有隻雞用紙包住嘅喎，咁複雜㗎。佢好多嘢做，好多嘢創咗好多嘢嘅。佢唔係話咩嘢？唔係淨係包啫。我係包到後生嘅時候玩摩托車撞咗車，哦。傷咗，就諗住玩完係想自殺添，後來就忽然間就開始重新做個人。哦，呢個包佬好似有個兄弟喺對面開根啊。嗰啲我猜佢嚟做乜水？我就係話。哦，唔可以唔睇話，我係可以睇到佢有人介紹呢個好食嘛，啊，整得好好噶，我買咗幾多打包過幾多，攞翻去食。咁食嘅。係咁樣食㗎。我想同佢右手係冇力嘅，佢用左手寫住執嘢㗎。呢個係規矩。係咁樣。啊，嗰陣時你我買啲麵包啊，煎下嗰啲咖喱雞啊，溝啲雞肉啊，咁樣食嘅。比較靚啲喎。嗱，睇下邊個嚟，舅父仔，第一個試下味道，少少。試下真係。啊，好大個包真係。飽都要食飽都要食少少啊。唔食啊！睇下啦。咪睇緊咯。睇下。即係我都執過啊！啲咩啲咖喱嚟㗎嘛？我都攞嚟俾你食啊！我試呢嚿，我試呢嚿啦，不如試呢嚿，你俾舅父試下唔知。可唔可以？我試呢嚿，我食呢嚿，我食呢嚿咧。哎呦，係啊，我唔食我試呢。75嘅西茶喺度。你試下睇個味道，睇啱唔啱你食。哦，係咪經過就我哋嗰時？我哋冇停低睇，好多車停低飲就呢個。哦，唔夠賣。加啲咖喱汁落去先至好食。75%啊嘛。你唔係咁樣放埋落去食㗎啦。啊，放落去一齊食啊！咁樣點樣咬我就真係真係。我冇咁大。攞嗰個碟啦，你攞嗰個。攞個碟啊！哦，免費嘅包老細係嘛？你我急我。啊，我朋友都係度買。試食你嘅包啊咁。我今晚度度都唔敢去啊，淨係食你嘅包。特別啲啊！去到中國冇得食啦。今朝我冇話呢個好食，嗰時食咗嚇。我哋今朝就係又係食呢個包啊，好食，食咗佢好多個啊。新鮮出爐啊！係啊。今朝，熱辣。